抢仔嘅，成日自己有的。我都冇人啊，我屎走啊，屎走啊，可以最劲嘅，我哋而家洗翻出嚟。正啊！屎集再直落菜篮河，哇，爽到爆炸！净系手边，大佬咁耐嘅，我唔系啊嘛，又嚟，你唔系啊嘛，我系 D 咯，哇，我就嬲紧喎，即系冇朋友啊呢次。我都系。唉，终于捞到入去。Just spotted a hostile soldier in your AO. Over. 一起翻身，乜都冇啊！我去剁佢先，剁佢出，慢慢打。系咪开队啊？有啦，有队啦，系嘛？咁都打唔死佢？叫我含毒！哇，劲搞嘢，两条友戆居居行埋去。点翻过嚟先？咦，我 feel 到我俾人对屌对面喎，唔怪得咁鬼等咁鬼耐啊！好啦，等我知知你哋啦。哎呀，喂，中枪一个俾我 Chris。阿 Chris 听唔听到？踢一个俾我，唔该。做咩变唐老鸭啊你？我有啲特色先听得我讲嘢，开门佢冇开麦啊，佢唔理我因为。哇！阿 Chris 咧暴走，你睇下佢喺度打啲字。哇！哎，点解咁窒嘅？哎呀，搏枪输咗添。好嚟嘅啫。啊，唔得，要认真少少先。哇，波佢拎到喎，竟然。哇！系咁多四人去，咁嘅啫。哇！中晒枪。哇哇哇！中枪添，哎，飞唔去。
哇，装甲车走人！哇，咁快抢晒啲旗嘅，点解？唔系，我旗都未有。头先仲输紧旗嘅。冇人买棋喎，个个喺度望下望下。哇，咁鬼阴毒嘅，喺个窿喎，喺个罅嗰度射出嚟喎，哇，死咗劲多人喎。哦，我冇弹喎，我咪翻手粒子弹。喂 ，IQ 踢一个啊！踢一个，但嗰个人都算合作噶，冲下旗噶都系啊！踢人踢得太多会有报应。哇！不过呢个真系食屎位嚟噶，跟佢出添仲。太快。你两条友喺度 cam base， 人哋走去抢旗嘅，真系啊！人哋仲正过你。好，依家就去 camp base 啦。我嘥牌弹，射极都唔中，喂，人射咗。哇，好靓啲，好靓啲，有人分享啲大量人。执咗添，冇人嘅，嘿，啲冇人嘅，救下人先。哇！顶马放 C 4喎，神咗未？你三条都匿埋喺 T 台放 C 4，劲咬嘢！哎呀，出错位，死火！
哇，哎，出晒嚟咯！咁都唔死？有人喎入边。都系依期。哇！佢又想放 C4。依期点解？依期点解？佢唔中嘅。诶 ，C 二期俾人抢咗喎，真系唔觉唔觉。系啊，我想等。不过就完抢咯。跑得翻去都完抢啦，唔理佢啦。系啊，抢坏咗。哦，啲火箭炮搞掂咗先。完場，哇！呢場打得好 hea， 我覺得。咁渣，我哋人多唔多啊？爭少少喎，因為可以四打四啊。咁就算啦，咁就算啦。對面嗰啲好似企喺度等你射咁樣，塊火好鬼串啊！咁係啊嘛，琴日打你哋黐線。好啦 ，Rifle， 快啲跑过去啦！咦，你上车噶？哦，上唔到。嚟第一，开咗第一，开咗。Attack this objective！ 唔系，开咗啊，第一。冲啦喂！开咗 ，India。Chris。哎，有个头，有人，有人，有人。啊，等我匿埋 D 区扮高手先。啊，有人啦，有人啦！哇 ，Rifle 爆尸就冲入去。哇，哎，正面有人，哎呀，中枪添，死啊！死火，好系咗啦！去厉害啊！系边位？领导是人，你听我啦！挡路，挡路，挡路，挡路！你他们是香港人呐，香港人，你们听见啦？系边位啊？你阿妈打马头那马呀？在话语台边啊？啊？你有冇感应你？你有啊？叫你老母，你好啊，你好啊，你好啊，我冇喺紧嘅，我系边个啊？好无聊啊！我冇得谂啊，我妈有。你谁啊你？我喊领导，我冇打。你好啊，你老母啊，很公认啊。你听不懂台语啦？我做高级的。也要讲台语。你们听得懂台语吗？你听得懂台语吗？讲台语。听懂一点点。听懂台语吗？你们听得懂国语吗？
哦，天天不懂，怎么不会听不懂国语？啊，来啊！你们听得懂台语吗？你们听得懂台语吗？听不懂。你到西凉，你听我了。你到西凉啊！你听得懂这个？西凉啊！你能听？你只系想钱我无啦？你只系想钱我，我感到无。干你要点样干啊？好不好？即系介龙艾斯，哇咁鬼准嘅佢，一两哇佢两枪爆我头啊！你死咗，咁鬼准嘅。你好啊，我哋紧你想我啊，笑低咯。你好啊，素人娇啊，素人娇，你俾我下跪啵，下跪啵。哇！呢条友把声几似阿 Payboy 喎喂，各位呢个傻仔把声几似 Payboy？ 你啊，打好多啊，狗逼！我系紧啊，大家，一秒头，小李啊，各位台呢个国语版嘅 Payboy 嚟嘅呢个，你们在玩什么？你们在玩什么？喂，我哋犀利咯！你们在玩？终于好犀利啦！我哋犀利咯！好犀利啊！我攞晒啦！操你娘啦！我喺度打仗啊！话你听啊！我们在打仗啊！够啦！你打过仗没有？够啦！你够啦！你撞到啦！你撞到啦！我看你也没打过仗啊！没打过仗，我们在打仗啊！告诉你啊！我们在打仗，我也打仗。你打手枪啊？你只是打手枪。我每天在那边打手枪。你每天都打手枪啊？哦，真悲哀。完蛋啦！我完蛋啦！掩护我！刚我被爆头了呀！快点 ！A 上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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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 上。你们玩 CS 啊？人家玩 BF3 啊，这个 CS 不适合我们，我们打这个真正的打仗。你们也在打仗啊？天天打手枪。我刚刚杀了很多人，我变英雄了，我是英雄。Yeah， 我是小熊，我是狗熊。你他妈你滚啊！你是狗熊。我是狗熊，快点来杀我！狗熊嘿，狗熊嘿，狗嘿狗嘿，小狗嘿！你们要不要来我们的群玩呢、啊？喂，听台吧！喂，人家要跟你玩枪战呢、啊！喂喂啊！跟你玩枪战呢、啊？先震一震！我们很欢迎外国朋友。你我们欢迎你啊！我带你去哦，导游。哎、欸，小丽，你开麦，小丽，你开麦。干嘛？你是你说你有没有照片？你 有, 沒有照片？你放照片上去好不好？什么？他有啊，他不是有照片。是右边那个还是左边那个？你们都很吵。喂，奥克小姐，喂。是鸭麦，是鸭麦，我怎么听、欸？等一下，谁呀？谁呀？谁呀？右边那个还是左边那个？我觉得左边那个比较像你，啊，右边那个比较正的、啊，那个他长得很无辜啊，哪有照片？哪一个？你为什么长得像如花？你是如花，你是如花二代。如花，还不知道如花是什么？你是如花生下的小孩子。如花，如花很帅啊！是你吗？你是不是邓家华 ？FBI 啊，邓家华。FBI 啊，邓家华。邓家华。邓家华。你认不认识 FBI 邓家华？认不认识啊？帅哥呢？台湾之光呢？
他是帅哥啦，他超帅的呢，真的啦，超帅，他超帅的啊，他下来谁家？不要打哦。被冲打死啊！干嘛来这里玩？没有，管你妈啦！我在玩，我在那个被喊支援的，你叫你叫我来这边跟你、哦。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大哥，对不起。有人叫我支援，你竟然叫我来这边跟你玩，干！啊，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哎、嗯，好、欸，哎、哦，陈、欸、哥，哎、欸，小猫，走吧，走吧，陈哥哥飞了。哎、欸，走走，有另外一个。哇，中槍添！哦，終於走曬，真係好想，但我想爆粗鬧佢哋噶啦，但係我又，唉，我咩人嚟嘅咧？喂，黐線啦，台灣人，我覺得佢一係就大陸嘅，一係大陸福建嗰啲咯，一係就台灣嗰啲咯。哦，有講粗口叫嚟走噶啦。哦，我知啦，唉，我知咩人啊？成日有啲人咧喺度擾亂個頻道嘅喎，唔知做乜嘅喎，喺度入嚟咧爆粗啊！咁係咁講鹹嘢頭先。咩啊？佢頭先係咁，佢頭先係咁喺度攞啲台語喺度鬧，即係話我哋好笑，我哋又話我哋唔識聽咁樣咯。跟住其實我乜都聽得明啦，好唔好？佢哋咧好太寂寞啦，佢哋嘅人生，你知唔知啊？所以咧要揾啲嘢嚟咁樣樣咯。他哋喺度估我，張相左邊嗰個係我，定右邊嗰個係我，跟住然之後係話喺右邊嗰個好似好啲喎，咩佢咪魚花，跟住我心諗魚咧條魚咧都係咁都得，好過分啊！佢咁樣喺話佢話我朋友啊，即係男朋友都話埋，係喎係喎，唉唔使理佢啦，呢啲啲傻仔嚟嘅。其實我喺即係有用過大陸嗰啲語音嗰啲，即係娃娃語音嗰啲嘅，都試過咯。都試過啲咁嘅嘢咧，跟住嗰啲人係即刻俾人踢走曬。係啊，其實我頭先想踢，不過打緊咧，我又撳唔到出去咁解啫。我諗住陣間佢再唔走，我踢鬼佢，真係。好憎嗰啲人咧，好無聊。我見佢打啲背彈係字咁啊，我咪諗係咪大陸見嗰啲咯。救我！喺后边救我！救我！救你啊！喂、啊，一你嗰边十点啫喎，系嘛？咁早啊，今日？系啊。早早起身，食埋早餐啦。系啊。因为今日三点要去面试之类嗰啲啊嘛。系咩？跟住有啲紧张，所以就去面试啊，去见工。类似啊，见咩工啊？义工。哦，话义工都要面试，唔系啊？因为我系去应征一个日本女士嘅，佢系开即系啲跳舞嗰啲嘅小小嘅公司咁样嗰啲，跟住然之后可能要做啲同日文有关嘅。嘢咯，即系填嘢啊，读日文啦、啊。犀利嘅，讲日文。但系有少少岩底。即系你，我唔系识讲好多，不过我宁愿佢同我讲日文好过讲英文，因为佢讲日文我起码都 get 到六七成啦。佢讲英文佢啲口音太重，仲犀利过我师姐啦。跟住我系听唔明佢讲乜咁滞咯，捉得好辛苦。即系你去做翻译啊？唔系啊，佢。但因為佢是老婆嚟噶嘛，我同佢溝通噶嘛。啊！所以可能佢要識少少啩，因為我同埋同佢講，我對日本文化好有興趣啊嘛，嗰啲咁。哦，即係係一個鋪頭咁樣定係點樣樣啊？鋪頭，佢係好似即係自己開一個小小嘅公司，即係專門教人跳舞咯。佢係教人哋跳嗰啲日本傳統啲舞。哦。咁你就去幫佢做一下啲文書嘅工作咁咯喎。我係就去幫佢，而家應該係做啲同藝術有關嘅咯。
即系譬如我画下嘢啊嗰啲咯。哦，诶，即系设计啊嗰啲。几好啊！即系我包我自己本科，系咯，我包我自己而家读个本科一样嗰啲咯。你有兴趣咁就有啲意义咁，起码放假又唔会太无聊。系 啊，我真系唔想嘥咗个假期，即系就咁样，跟住喺度唔知做乜嘢过咗去。因为你忽然间叫我画嘢，我冇灵感，都冇画唔出嘢啊，系嘅。你叫我画衫嗰啲，我系咪真系好正式咁？即系除咗线条同基本嘅架，我未学到好深，就系冇用。所以，哇，唉，嗯，加油啊！嗯，抵死啦 ！IQ 倾偈啦，系喎，死鬼咗添。我喺擅长系一路打一路倾偈啊，真系。好啦，我等你打完机，我先走过嚟啊。哦，好啊。我唔知道你几多入，但系有可能你打完机咧，我就走去冲凉。我打多阵啫，打埋呢两局啊，走人噶啦。一局都半个钟啊，或者少。咁啊唔系喎，一局就十分钟左右嘅，依家都一局嘅一半。唔知边个同我讲啲打乜鬼嘢，一局四十五分钟，跟住我话你去死啊，仲要打两局。一局打四十五分钟咩嚟噶？知佢啊，打飞机啊。一共打四十五分钟喎，一个咁佢都几长，持久力几好喎，吓！抽水落咗嚟听，跟住佢听边唔应该听嘅，跟住就发生，然之后又翻嚟。咩啊？边个啊？抽水咯。哦，佢以为你唱歌啊嘛。落嚟唔系落嚟，点会唱歌？你哋打机，我哋唱乜鬼啊？你喺度讲嘢。唔系喎，你咪喺度扮绿毛咯喺度。哎，我哋喺度打仗，你喺度唱歌，系咪先？有冇咁犀利啊？我有绿毛咁犀利，我就唔会企喺度啦，系嘛？唔系，我真系可以试下喎，应该 OK 嘅。喺度唔要啊？用诶歌声杀人，几犀利啊你吓？即系快唱首歌就已经。又系咁犀利啦！系真系本来唔打唔中咧，都唱首歌咁就打中咗啦，几劲！唉，系啊，又咁犀利就好啦。有一路倾一路讲嘅，一路打嘅，我冇乜所谓。喂 ，D 室，躲过去紧啦，救唔翻添佢。哇！中槍！哇！小黎，嗯？喂，我發現咧，尋日咪錄咗啲嘢嘅，嗯。我發現我唔記得閂麥喎。跟住咧？跟住我錄埋我啲咳聲。咁嘅咧？系啊，咁得啦，真系好惨，嘥咗浪费，系啦，浪费咗添，真系。即系本来好期待噶嘛，跟住点知竟然系咁样。四个。哇！楼顶啊，我又冇攞夜视镜出嚟先，死晒啦，死晒，走啦！
我打字打字打字打得得咁咁嗰啲 Sony 嗰啲机嗰啲咩啊？打打咁我打字，即系嗰啲键盘 Sony 嗰只 laptop 嗰啲键盘系好轻嗰啲嚟噶嘛，即系打落去就会好大声。就算我而家咁样 high high 啲声都好衰嚟噶。佢话咩？你打咩？打趴我咁样。我心谂你哋食屎，真系好想台语同我哋讲你食屎啊佢。哇！但系你平时咧，我唔出声啫嘛。啊，即系你话头先啲人啊，同你讲啊。系啊。哦。唔系啊，佢系啊，佢哋同我讲啊，但系我其实我想闹翻佢哋转头咁，我唔系唔识啊，但系我都费事讲。诶、欸，小朋友嚟嘅啫，可能唔使太在意。唉，睇佢个款都系嗰啲咩直话大叔叔啊、咸湿叔叔啊、金鱼叔叔啊嗰啲咯。嗯。啊，飞机叔叔。我话你寻日咧，即系你个之前咧都好大声过个街声，依家冇咗喎，咁好嘅。街声？街声啊！哦，今日我喺外边嗰间房啊嘛，我搬咗房啦嘛，哦、我俾佢翻进嚟啊嘛，我冇开窗，热死。哦。之前啲街声咧。即系听你讲嘢都有啲街声咁样，好似唔系咁好。我呢个行下又死咗。哇！佢俾人刀咗，劲搞嘢。其实可以唱歌的真的不要说笑啦，在这里唱不要吗？傻的咩？被人插了一阵间，谁插你啊？吵着你就打机啦，不要哦，那就不会，我们即是即是你是扮下绿毛，打机有声的嘛，不是你扮下绿毛嘛，在这里你的头啊，这样说说下笑啫。哇！冇人救我，因为太慌。喺边度？唉，开大，我未死就要开大。哇！终于嚟到呢度啦，打成场走嚟走去。哇！后边，哇！前后都有人，哇哇哇哇哇，争啲倒地添我。你匿埋先。哇，劲多人！哦，死埋！我死埋！嗯，唔好咁大只牛桶添。咩啊？好似冇太牙箍太啦，跟住啲牙开始松。牙箍？你用牙箍嘅咩？嗯，我有箍牙啊嘛，唔得，我咬得但好痛啊，唔得。哦，你新箍牙咧？嗯。通常箍几耐啊？要两年。两年啊？哇，咁咪两年咁样？三年啊！牙箍啊，三年啊！嗯。正常多数都系两年，有啲人就早啲，有年半咯。要睇下你啲牙系咩情况。我其实箍牙都几辛苦喎，应该吓。会啊。牙痛都咁。尾冇事嗰阵时啊，唔系嘅。哦。嗯。其实我都应该箍牙啦。睇你自己觉得使唔使啊？
我冇乜所谓啦。唉，傻狗，好早唞。咩收工啊？收工咯，收工咪即系佢收工咪翻紧工啊？收工咪即系 offline 咯佢。哦，唔系 offline， 我玩啫，我开另一份工啫。喂，小李，你估下阿八一几多岁？咩啊？你估下八一几多岁？知边个八一啊？哇，呢、這个 game 好玩哦！八一，系啊，哦、一讲嘢呢一个人啊，几多岁？佢话收工啊嘛，咁咪廿几咯。嗯，嗱，你估嗱，首先俾你估啊，你估佢大啲定我大啲啊？你大啲。八一。好吃你 IQ 好吃什麼 so sad 好慘不是你大一點嗎真是糟了正常最大我在這裡真的你三十啊誰知道真的真的你怎麼真的你結了婚了沒有這樣但是到三十岁，仲差啲鬼先香啊！公公啊，各位，我真系好 hurt 咯，唉，你个个都话我反声大嘅，个个都话我大喎。唔系啊，佢插完一刀就插多一刀咯，佢话你老嘅，再插多一刀嘅，系唔开心。咩啊？咩插你一刀啊？你应该开心先系，话你后生喎，系咪先？吓，我真系中晒枪啊！唉，好惨啊！唉，复翻个 email 先，冇真。我 disable 咗个听，但我都俾人 disable 咗。有冇收收啊？喂，喂，帮我整整车啊！喂，其实紧急要求维修，紧急要求维修 ，do you copy？ 爆咗你个听，手会坏啲咯。自己收皮咗我系咩的嚟噶阴公，中晒枪啊真系！好啦，又可以出发啦！哇，劲多人啊！呢个角落睇住你。咦啊 ，Flash 走咗啦！边个啊？诶 ，Flash 走咗，咪走咗。唔系啊，上面嗰个唔系。系咩？嗯。唔系我哋神队员嚟嘅咩？边个啊？听唔到啊 ！Flash move 咩咩 Flash？ 哦，嗰个四阿四仔啊，佢叫四仔啊。点解你哋都明？因为佢中意睇四仔喎，佢话真噶，系啊，太多唔中意喎，咁后生又唔多，大个咗会咩嘅？我听听下佢讲嘢，我就知佢咩人啦。点解啊？公公喺嘢无端讲嗰啲咩啊？A V 女优咯。嗯，跟住咧？跟住我咪知道佢系啊，跟住我咪知道佢中意睇四仔咯。哎呀，我俾人爆机添。挂住讲嘢抵死，跟住咧，所以咪叫做四仔咯。嗯，佢又肯俾你叫啊？冇乜所谓。竟然，其实我都问点样想入我哋队嘅，我哋队啲人咧走晒咁滞啦。哦，佢新玩嘛，新玩又觉得我哋好玩，咁咪咩咯？哎，踩地雷啦，架坦克，哦，爆机，哎，唔死喎。点解啲小妹妹咁夜唔瞓觉嘅？咩啊？喂，小李，瞓觉。佢话你小妹妹喎。叔叔，唔开心咯。过三十就唔叫叔叔。
系喎，顶住，灰尘。叔叔，阿叔叔，哇！呢啲死靓妹啊，真系，差啲想，差啲想嗌佢做一百一啦，唔系喎，一百一咩电话嚟噶？系咩急救电话？香港搞狗嘅吓。唔系香港啦，我都唔系香港人。你哋嗰边人啫，我哋边香港三条狗噶，救命要！香港唔系九九三咩？唔系你嗰边系边咩啊？咩九九三啊？唔系喎，唔系喎，九九三系打，唔系九九三系打劫啊！咩打劫咩？你讲咩？唔系唔系啊！澳门都有咩九九三好似打劫，即系九九九就系咩人死咗嗰啲先咩？是咩？梗唔系啦。佢佢系。我系男人啊，我系男仔。诶、欸，八一你又喂八一你又估下佢住边啊？嗱，呢个又系好难估啊。其实唔系澳门，有新加坡、东南亚啲嘢啦。九九三喎，阵间十一点喎，咪台湾咯。错。阵间十一点喎。哇！台湾台湾会讲广东话咁犀利，你唔好玩啦、啊，我唔系好信。咁广东省咯、啊，广东话。错，我唔中意翻台。真系好难估啊！你未必估到啊。冰岛啊！冰岛啊！哇，冰来自冰岛嘅少女、啊，正哦、啊。斯里兰卡啊，救命！斯里蘭卡，你有冇估埋柬埔寨？叔叔話佢估唔到，叔叔話佢無能啊，佢估唔到啊。婆羅禮，婆羅禮咩事啊？喂，笑咗喎、啊！哎呀，好痛！唔係我估㗎。啊！哇，正喎、啊！邊啊？開股啦！年紀大啊！心理咩？心理變態啊！想講心理變態。非洲，非洲，非洲添就我有个朋友，佢真系喺非洲度嚟嘅，但系佢系中国人啊。系咩？你边度识佢啊？系啊，非洲啊，学校咯。哦，学校嚟嘅。哦，佢真系好有钱啊！佢嚟玩咩？唔系讲笑，好渣喎啲人。你话咩渣先？对面嗰啲啊，咁咪咁噶啦，你想点啊？你个个都系阿 Lam， 咁你又会觉得难打噶啦，系咪先？个个阿 Lam， 咁你又行咁口啦，反正咪咯，咪咯、哦。我平时入阿 Lam 嗰啲场都唔会咁嘅、哦。算法啊，玩下娱乐下啫，咁认真做乜鬼啊？咪咯，八一开股啦，好唔好啊？出收股到未啊？34啊，估唔到啊，估啦。再唔估你个脑就烂噶啦！我听朝个脑就烂噶啦！爆浆嗰啲啊！咁系咪会上头条啦？香港爆浆上头条噶啦！后边系啊！哎，我开股咧，即系边只？开啦，系纽约咁开心，系啊，佢英文应该好劲。其实我系去留学嘅啫。喂，小丽讲英文应该好劲，讲两句英文嚟听下，讲两句英文。劲啊，啲口音都唔正嘅。你想讲英文两个字嚟听下？你试下介绍下自己啊，或者唱首英文歌啊。唔好咁啦，唔系我啲英文真系好差咯，你唔好咁啦。是不是啊？你在纽约读书、啊，你讲笑啊？你翻学唔使讲英文嘅咩？我喺美国嘅，但我唔系喺纽约，我未都未转过去啊！而家仲喺 PA 嗰边啦，好唔好？冇关系噶，你依家翻学都系要讲英文噶，系咪先？冇冲突噶，咪咯、啊。系啊，啲英文真系唔系好叻咯。系咪啊？讲两句嚟听下先。好啦。嗱，
嗱，我啲英文啊真系烂啦，我讲嘅英文啊真系烂啦，真系一听就知系讲得好烂，系咪啊？我写仲差，我写作文唔叻，我中英文写作文唔叻。唔系啊，中文我都几好啊。咁系因为我喺澳门读咗十二年书啊嘛。唔系十二年啦，十八年啦。我赞你，等你开心一下，大佬，我几有爱心。啊，叔叔系啊，你好有爱心啊，叔叔，我心领啊。哇，唔好再救我啦，我做掌上压啦，已经喺度。俾啲后生攞啲自信啫。唉，死靓妹啊，好有自信啊，而家。五点冲过两点，还得。唔好冲啦，你冲唔冲都系咁大十。冲凉同阿马叔系两嘢嚟嘅。冲咗凉有干净啲，咪唔似大叔咯。但系你系大叔嚟噶嘛？咁你唔冲凉提心，咪似翻个大叔。真系冇人嗌我大叔，真系惨。有大叔除啊，大叔叔。差啲讲咗只大竹苏添，又唔系曱甴，点解竹苏啫？啊！你好，你好。阿八一好无言啊！呢一个 moment 非常无言啊！八一。我知啊，我特登嘅。有代沟啊嘛。系啊，佢太老啦，又唔 update 喎。哇！做咩？做咩啊 ？Grace 咗对面嘅位，啊，系咁死喎。我现在没有唱歌哎，你真的过来吗？他们在打那个电动哎。嗯，我就放工了，我就嚟收工了，我都。没关系吗？我系咁俾人。他们差不多打完了。我系咁俾人收工哦，哇，真系，哇哇又死咗啦。唔系叫你收工，系叫你收皮。哦，系啊，差不多收皮了，我都。死啦！佢喺收皮呢个字，我就谂起好多变态嘅字眼。一开始咧，我班朋友咧，佢哋一讲起收皮，跟住又唔知咩收，跟住又乜又乜嘅。哦，我谂唔起喎。点解你会谂起咁多污糟嘢嘅？你肯定系咪平时成日谂呢啲嘢嘅？唔系啊，系佢哋之前成日都喺度讲咯，跟住即系我冇觉得佢哋系打机啊嘛，跟住然之后佢哋就喺度讲，跟住我笑咗好耐。我明白啦。真系好好笑。我明白啦，你唔使再讲啦，我已经明白啦。诶，咁你平时咧成日谂埋晒嗰啲嘢咧，咁咧你一谂起啲字，你咪谂爆发晒出嚟咯。你个里边成日谂嗰啲嘢，系咪先？一讲起嗰啲有少少同粗口字眼有关嘅嘢，都会谂起嗰啲。系咪啊？系啦，我脑啲想象力实在太好啦。好，拜拜。我瞓啦。哇，系咁死啊！呢局真系。